好多客人都問我哋中半山有冇啲4房嘅單位嘅喎，仲要啲咩條件？最好個廳大到可以踢波啦。送埋個煙花海俾你又點睇啊？咁正？我哋上望下。好，呢個廳真係好大喎，真係大到可以踢波喎。講得啱啊！你試下幻想下，呢一個咪就係個龍門架咯。你試下散個波過嚟啊！仲有喎，咁靚嘅海景，你喺度打保齡都仲得喎。哇！呢個海景幾靚，呢個望出去個海景係好震撼嘅喎。如果夜晚望出去世界3大夜景之一嘅維多利亞伊番海景，真係有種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。帶你去睇下個主人房嘅景，仲震撼啊！跟我嚟。哇！個景觀真係好靚喎。我話你知啊，呢度曾經係全亞洲最高嘅住宅物業，所以佢咪高過晒好多嘅高樓大廈咯。哇！唔怪得知個景觀可以咁震撼啦，直情好似我收到嗰啲明信片嗰啲景觀一模一樣啊！就好似你頭先咁講，大地在我腳下，香港掌於手中，就係因為個主人房咁巨大，先至可以容納咁大嘅儲物空間。點止嗰邊啊？你望下呢邊咁多嘅儲物空間位，女主人一定唔會詐型啦。梗係唔會詐型啦！呢度又有企缸，又有浴缸，喺度浸浴啊，簡直係生活嘅品味啊！何止啊？有2個洗手盆，男主人同女主人都唔需要爭啦。更加有個馬桶，一需要用嘅時候會自動幫你打開㗎。呢個廚房又闊又大，容納6、7個人都綽綽有餘啦。咁你今晚想食西餐啦，定係中餐啦？等我望下呢個凌霄閣，攞下靈感，睇下今晚煮咩食先。今次介紹地利根德閣第3座，呢個高層單位實用面積2429尺，有4房1套房嘅設計，居高臨下，安坐家中都能夠欣賞無敵煙花維港景緻，係好多人夢寐以求嘅 Dream House。呢個巨宅全屋裝修格調高雅，設計新穎，可以即刻入住。近1000尺嘅巨大客飯廳，另外配有4個偌大嘅睡房，全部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之餘，仲可以有好多收納儲物空間。咁靚嘅單位，點可以淨係隔住個芒睇啊？快啲打電話俾我哋，親身帶你上嚟，直接體驗下啦！